今集嘅潮遊泰國會同大家繼續遊覽龐鳳區嘅特色景點。首先同大家去一個有狗天堂之稱嘅地方，嗰度集合咗好多狗仔用品鋪頭，好似有關狗仔嘅書啦、狗仔用嘅毛巾啦，仲有可以幫狗仔扮靚靚嘅狗salon等等。跟住仲會同大家去一間連鎖式嘅 SPA 店做下按摩，佢喺全泰國都有分店，有規模亦有名氣。而我就更加會親自落場做按摩，一邊做按摩一邊教大家講泰文。之後就會去一間又係 cafe 又係賣毛蘭嘅店鋪，佢有各款唔同種類嘅毛蘭俾你揀。另外餐廳部分更加有美味嘅蛋糕同甜品供應。最後我會同大家去參觀一間以紫色命名嘅 SPA， 佢嘅裝修同佈置都別具風格。咁多精彩豐富好節目，馬上送上今集嘅潮遊泰國。薩瓦迪卡，歡迎收睇潮遊泰國。之前嗰幾集我同大家走訪咗龐鳳 BTS 站嘅新奇好玩好地方。今集會同大家介紹一啲有關狗仔嘅用品啊，即刻同大家去睇下。食完一餐所謂嘅法國私房菜之後咧，咁又要出街行下啦。咁呢一度咧係一個幾靚嘅公園，咁公園都好有特色。不過咧，其實呢一個咧亦都係香港傳媒咧，尤其是介紹個泰國旅遊嘅一啲旅遊書咧，就必到嘅地方。呢度環境清新，綠草如茵，好有大自然感覺。坐喺度微風輕吹啊，一片綠蔭咁，嗰個幾舒服啊！其實呢笪地方自己當年咧第一個報導，咁之後其他行家咧都爭相採訪。咁好老實講，做譬如介紹潮遊泰國嘅內容也好，或者寫旅遊書度咧，點樣都會有一啲係為採訪而採訪嘅。咁舉例啊，譬如有啲話什麼布吉島有個帝王島，哇，成個島好私人啊，私家就係得你兩個。係啊，採訪咪好過癮咯，同埋即係好有堅力，好有 point。但係俾你會唔會住啊？成個島得你兩個，有海盜點算？一個唔覺意，哎呀病咗，咁要入醫院要揾醫生點算？成個島得兩個人喎，咁你會唔會住啊？你可能會，我就一定唔會啦。咁但係調翻轉頭，呢啲地方如果呢個採訪嘅立場嚟講咧，係幾值得嘅，因為有堅力有特別啊嘛。咁譬如呢一笪地方嚟講，係咪好適合遊客咧？就見仁見智啦。咁除非你有一啲特殊嗜好係咩？中意養狗。如果中意養狗人士咧，呢個地方可能會啱你，因為呢度咧裏邊咧有幾間狗鋪啊，賣啲狗用品啊、貓用品啊、狗酒店啊咁樣啦。咁其實呢度咧主要係一個愛狗人士嘅天堂嚟嘅。咁有個泰國嘅好好先生，咁自己好中意狗，結果咧就揾咗一笪地方，咁跟住就租俾其他嘅鋪頭啦，咁就方便大家得閒無事咧拖隻狗嚟行下街啊，食下嘢。嗱，嗰度又有隻狗啦。經常都話咧，曼谷咧有錢人好多，喺呢一個範圍裏邊咧都好多有錢人。有錢人中意咩？中意養狗啊！咁我覺得得閒無事，喂，你好啊，薩瓦迪卡咁咧，真係得閒無事養隻狗。咁養狗咁不能夠成日韞住隻狗喺屋企啊！咁要俾佢出街行下散下步。咁呢笪地方就為呢啲有錢人嘅狗主而設。得閒無事帶隻狗行下呢度行下嗰度，跟住嚟到呢度啦，擺低隻狗喺度，由佢通山走啦，自己去前面食雪糕啦，食韓式嘅燒烤啦，甚至乎買下衫啊咁樣。咁猶如呢一個愛狗主人嘅天堂。咁同埋咧呢度所有嘅鋪頭咧都有個特色，就係話可以俾你帶狗進入嘅嚇。咁帶狗入去咧食雪糕也好，帶狗入去揾衫都可以嘅。咁係咪一個即係愛狗人嘅天堂咧？咁但係調翻轉嚟講啦，係咪一個遊客好啱咧？咁遊客唔會帶隻狗嚟旅行嘅。咁但係如果亦都係一個愛狗之人，亦都所謂感受呢一種咁嘅愛狗文化咧，呢度咧都值得你一嚟嘅。呢個小小嘅庭園可以話係狗仔活動場所，睇下好多狗主人都會帶佢哋狗仔嚟嬉戲㗎。
呢度咧可以話係一個幾有趣嘅地方啊！除咗小狗們啦喺度好開心之外咧，咁大人們啊、主人們嚟到呢度咧，都即係有啲細藝，譬如呢度有個 Sidewalk Cafe， 大家可以坐喺度飲下嘢、傾下偈。不過最緊要咧就係裏邊有啲狗店，有啲狗糧啦、狗用品啊、狗衣服俾你買翻去。呢間狗仔用品店集齊咗唔同嘅狗仔用品，唔單止款式多、外形吸引，價錢仲唔貴添。店鋪嘅老闆本身亦都係愛狗之人，自然對呢啲狗用品了如指掌啦。呢度除咗一間狗店賣狗精品之外咧，另外嗰啲寵物發售嘅，咁當然作為一個遊客咧，就未必可以買一隻狗翻去香港。咁但係嚟到參觀下、睇下去、摸下去都可以嘅。不過更加有趣就係呢度部分產品咧，啲狗產品、狗衫、狗褲啊各方面咧，係香港好少見到有。睇下呢啲狗仔，隻隻都咁精靈可愛。譬如呢件狗先生着嘅晚禮服啦，有埋煲呔，香港應該好少有嘞啩。呢本書係講風水嘅，鳳雛，但係咧就唔係俾人，係 for dog， 係俾狗嘅。狗嘅風水書啊，例如點樣瞓覺就會好運呢？又或者個坐姿點樣先為之正確呢？哈哈，相當之有幽默感啊！原來狗都有一套風水哲學嘅。各位觀眾，狗布一塊啊！呢塊布我嚟做咩？就俾狗墊住瞓覺嘅，睇落好似報紙咁，但係其實呢，就係一個中文版嘅報紙。咁係中文版報紙得嚟呢。仲要係泰國嘅，泰國嘅中文報紙將佢 scan 咗變咗做一塊布啊，幾有趣。計我話咧，除咗我嚟做狗布之外咧，都可以翻去我嚟做第二啲用途都得嘅，畢竟都叫幾有趣、幾特別啦。以前有句説話叫做寧做太平狗，莫做亂世人啦。喺個亂世之中咧，即係人不如狗嘅。咁調翻轉喺個太平盛世嘅時候咧，咁咧就狗都好舒服，都好好嘅。譬如呢啲啊，呢一張咧就唔係 BB 椅，係俾狗仔瞓嘅椅。咁咧啲方便主人咧拖隻狗出街就唔想去行得咁辛苦咁粗魯，就擺落張 BB 椅嗰度推佢出街。你話有啲咁嘅主人，你話幾好咧嚇？嗱，呢個迷彩軍袋咧，其實咧就係俾啲狗放喺裏邊嘅。嗱，打開咧就係透氣嘅，價錢係1900幾匹。咁呢個迷彩袋令我諗起少少，就係話近排泰國公布一個新嘅法例咧，就係聲稱咧所有嘅人士咧，如果你唔係軍人嘅話，就唔可以着軍服出街，否則咧就有機會犯法咁話喎。咁但係咧後尾又澄清就係呢個法例咧只係限於泰國人啫。如果係遊客着條迷彩軍褲咧，基本上問題不大。不過你唔好成套着晒，假晒啲渣啊，整晒啲名牌落去，即係成個軍人咁行出街。咁正常正路一個正常嘅遊客都唔會咁着出街嘅又。呢個要嚟裝狗仔嘅袋，外形討好，迷彩嘅款式仲帶有點粗獷味道添。狗仔坐嘅梳化椅1500匹，大啲咧就坐唔到啦。呢度除咗大量嘅產品俾啲狗用之外，亦都有啲產品係俾人用嘅。啲咩人咧中意狗嘅人士咯？譬如呢啲嘅精品啊、玩具啊、首飾，甚至乎一啲床上用品啊，都係同狗有關嘅。啲狗仔飾物精緻可愛，擺設惟肖惟妙，仲有好多得意嘅小精品添。而印有狗仔圖案嘅餐具一樣好受歡迎。嗱，雖然我聽過一個朋友講咧，就係話喺泰國買啲狗糧咧平過香港，但係我就硬係覺得冇理由叫個遊客搬幾包狗糧翻去嘅。咁如果要買啲即係豐富啲嘅美食俾隻狗啦，咁舉例呢度咧有啲哇牙膏啊，係呢個牛肉味嘅牙膏係俾狗嚟搽嘅，刷牙嘅，價錢係300匹。咁仲有一啲類似牙刷嘅食物啦，咁仲有一啲譬如有類似一啲波板糖啊，同埋呢個熱狗啊，咁全部咧都係俾狗食嘅。狗糧嘅種類好多，唔單止造型吸引，連味道都唔同嘅，可以因應狗仔嘅口味嚟選擇。
嗱，呢啲咧就係泰國製造嘅狗用紙尿片，60匹一件啊，就俾啲狗狗我哋帶住嘅，就可以咧就令到佢唔好周圍大小二便啦。另外呢度仲有好多狗仔嘅衫褲賣。